老友鬼鬼咧唔知道佢哋有冇嘈過交嘅咧？嗱，據我所知咧，交就冇嘈過，不過咧就曾經大打出手過啊！咁我係冇亂咁笠㗎。1974年呢，佢哋兩個一齊嚟參加香港流行歌曲創作邀請賽嗰時咧，就係咁樣大打出手啦。嗱，我哋有片為證㗎，即刻去睇睇。第14首笑哈哈17分，17分，14分14。1974年度香港流行歌曲創作邀請賽亞軍就係 LOVE Love， 冠軍就係笑哈哈。哇，咁都幾大。我哋從呢舊日嘅片段裏邊咧，可以見到咧，即係阿輝哥同阿詹叔咧後生嗰時嘅樣，我哋仲可以見到陸叔當陣時都係依然非常之英俊嘅。係非常之後生，三個都好後生啊！但係詹叔我係輸咗俾輝哥條戲，有冇唔信先？冇唔信啊，應該輸俾佢嗰句係好嘢嘅喎。不過我唔估到舊時後生指揮咁誇張嗰啲打拳。你不嬲樣樣都好誇張㗎啦。不過咧，你唔使唔順氣，其實你哋兩個合作揾到咁多錢，乜戲都順晒啦，係咪？咪咯，好啦，喺呢個時間呢，我哋有另外一位朋友已經準備就緒同你唱出當日你哋兩個嘅參賽作品，包括咗有 LOVE Love 同埋笑哈哈。我哋有久違咗嘅 Teresa Carpio 杜麗莎小姐。When your troubles of the day start multiplying and you're feeling down, and when everything you do seems to leave you with a frown, when the sun disappears behind the darkest cloud, let me tell you all about my magic remedy. Shout ha ha and wear a smile for all the world to see. Shout ha ha and sing this pretty little melody. Shout ha ha, wear a smile and I can guarantee. Shout ha ha and watch your troubles disappear. Your riches are not my wishes. Give me the power of my love, L-O-V-E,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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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I will forgive your riches. Your riches are not my wishes. Me and Eve, our eternity, L-O-V-E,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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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Don't make me simple. All the world's of it true to me. Here's my pledge for you and me, my true love. L-O-V-E, I will make my living. I'll take it, I'll be given. Here's my pledge of eternity. L-O-V-E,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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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Shout wear a smile, so I can guarantee. Shout ha ha, wear a smile for you and me. Shout ha ha, wear a smile, and I can guarantee. Shout ha ha, and watch your troubles disappear. O-V-E Hey 再俾掌聲 Teresa Carpio 耶！哇，真係好聽 Teresa。Welcome， 再一次歡迎你。多謝多謝。Teresa 咧就同詹叔啦，同埋阿輝哥咧認識好耐。咁我知道咧，好似你7歲嗰陣時已經識嘅詹叔噶喎，係嘛？係好耐啦，好耐啦。嗰時候我好記得咧，我幾歲大啦，咁就
我記得佢係同我爹哋好好 friend 嘅，又學打鼓啊。咁我最記得咧，叫醒我，佢話 Uncle Jim 嚟咗啦，佢帶咗啲麵包俾我食，真係好開心㗎，真係。唔記得。仲有咧，顧嘉輝嗰時候咧，我成日都有機會，成日都喺 TVB 唱歌時候咧，佢好落力，玩到好靚嘅歌，成日都啲 band 咧係玩到最盡、最 perfect 嘅。好多謝你哋 ，congratulations！ 不過其實講真咧，喺詹叔心目之中咧，你都係 perfect，因為佢話你有 perfect pitch。哇，7歲幾嗰時唱歌已經係非常之音準啊，或者係自己一起 key，你個 C 就即刻你起到嘅。多謝，我最記得啊，香港小姐你記唔記得？你寫嗰隻，哇，好犀利！係啊，扮巫婆啊！所以咧，一老朋友撞見面咧，就好多難忘嘅嘢，仍然記得嗰一次係嘛？係啦，我好仍然記得嗰一次㗎啦。好，呢個時候我哋欣賞翻呢一首詹叔作品好嘛？仍然記得嗰一次，杜麗莎。 Thank you。阿 Lam 嘅咩？其實咧，話説咧喺我心目之中咧，阿詹叔咧同埋阿輝哥喺樂壇上面嘅成就都可以話係樂壇上面嘅高級人馬真係。咁係啊，咁啊顧嘉輝同埋黃霑同埋香港一班音樂人啊，的確為香港嘅樂壇咧出咗唔少力嘅噃。咁喺呢度咧，再次多謝佢哋各位嘅，多謝晒啊！多謝晒。咁其實咧，而家即係喺度在座都好多行內人。係啊。其實你點睇呢一對？即係天王組合咧，你覺得？係啊，小弟唔使驚喎，有乜嘢即管爆啦！今日有大哥喺度撐住你。其實我今日上嚟咧，想係數下你兩個㗎。好啊，對啊即管數啦。點數啊？如果講年紀佢哋加埋咧，即係喺樂壇都最大㗎啦。係。咁另外咧，我覺得佢哋呢對人咧都比較 cheap 片少少。喂，話都有大哥撐，咁你都唔會踩到佢哋咁盡啊！話嗰啲 cheap。嗱，呢個 cheap 就咁嘅嗱，其實咧嗱，而家好多音樂人咧都會儲啲錢啊，去外國深造啊，要使好多錢幾年㗎嘛。咁佢兩位咧完全都唔使嘅，自學嘅，冚唪唥都自己搞掂嘅，唔使去留學嘅。慳咗幾多錢啊？你話？哦，原來你係讚佢哋，即係話佢音樂天才咁解。係咁啊！而家口才叻咗咯喎，跟得你多啊！所以一個人要受少少教訓，又講嘢就叻。大哥就係。鄧偉雄先生。鄧偉雄先生又點睇啊？我就覺得接唔接我唔知啊，呢樣要問阿詹哥先知。不過我覺得佢兩個咧就其實好唔啱 key 嘅人嚟嘅，唔知佢點可以合作。點解啊？你哋知啦，黃霑呢世人咧就有嘢冇嘢，有乜事咧都講親死嘅啫，係都要講。多口嘅，佢唔係多口，佢係好多口。撞住一個輝哥咧，就佢有嘢冇嘢都粒聲唔出嘅。咁你話真係點啱 key 嘅咧？但係佢哋咁樣講喎，佢哋可以咁樣嚟合作咗33年喎，你都要服佢啩？所以咧，我諗咧一個秘訣就係
梗係阿黃霑有佢講，冇輝哥講，咁就過咗33年啦。係啦。咁鄭國江啊，你又點樣睇佢哋兩位咧？我覺得咧，佢好似啲學生咁樣係最懶嘅。嗰啲暑期作業咧，成個月都好啦，佢都係最尾先開始做嘅。咁佢就唔到 deadline 就唔交功課。哦，原來呢兩個係咁樣啊！唔到 deadline 唔交功課啊！我覺得咁喎，但係佢哋一出嚟嗰啲嘢咧，冚唪唥都好嘢嚟嘅喎，係咪先？咁啊，仲有咧就係因為佢哋即係好多創作嘢唔係話講快嘅，係咪先？咁啊 deadline 最後嗰日啦，跟住第二日就錄音咯，咁都搞得掂，出親嚟隻都好嘢，隻都攞獎嘅喎，係咪先？呢度好嘢嘛，即係你又受過又恨。好嘢啊，醒目啊，轉軚轉得幾快啊！大哥，以後唔使成日揾你㗎啦。咁啊，聽到佢哋幾位一番説話咧，我覺得對呢 pair 組合咧有2個字嘅評語啫。咩啊？老土唔係話唔係，嗱你聽我解釋埋啦，佢哋兩個咧就係香港樂壇最老資格兼夾土生土長嘅音樂人啊嘛，係咪老土啊？啊，又係喎，不過肥姐你老土啲，即係你都係老資格、土生土長嘅香港電視藝人啊嘛。唉，多謝。什麼是情？什麼是愛？為什麼愛會變成海？我愛你，變成懷念，萬種痕跡變活在。什麼是好？什麼是壞？為什麼好會變成大？我愛你變成懷念，千番好意傾城外。難道人生真是孽？山頭流北調無所奈，難道人真只有悲哀？千恩萬愛都不存在，我沒有恨，我只要愛。為什麼